之前喺 Threads 度 po 咗呢條片，先知道原來大家都唔知道薑醋落鹹蛋好食嘅喎。而家啲薑醋呢，大約炆煮咗斷斷續續4日咁多啦。哇！個鹹蛋殼都開始軟化啦。撩開嚟睇下，你睇下個色入晒去啊！個鹹蛋嗰個白呢，一啲都唔鹹啦已經。起晒沙，梗係要試埋隻雞蛋啦！你睇下，收水收到。呢隻薑醋雞蛋啊，好食到遞到食唔到啊！根本有冇可能咁靚啊？變到好似隻鐵蛋咁樣啊！唔係唔試埋啲豬腳同埋啲薑啊嘛？我好中意食薑噶。哇！你睇下隻豬腳靚到 ，hello hello， 黐線噶，超入味啊！哇！你睇下嗰啲骨膠軟，凍悠。我根本都唔需要講任何嘢，你睇我呢個樣都知道有幾好食啦。我食咗幾日薑醋，肥咗4磅，都冇辦法啦，再減過啦。好，下次再見，再分享。